謝邊一位啊？當然係我班主任施老師啦，佢一直好似父母咁樣提醒我、關心我，真係好感激佢嘅用心教導啊！我都係啊，我要感謝我嘅班主任梁 Sir，佢唔單止教我知識，仲教我做人，令我學識尊重同埋感恩。其實班主任就好似我哋喺學校嘅第二父母一樣，對我哋無微不至。不過我覺得淨係感謝班主任，好似未能表達到我哋對校長、我哋對師恩嘅重視喎。你講得啱，呢6年嚟有咁多老師悉心教導我哋，付出咗咁多心血，我哋應該懷住一份孝心嚟尊重同埋感謝佢哋。係啊，所謂師恩深似海，喺學校入面，校長同埋每位老師都盡心盡力培育我哋，就好似長輩一樣默默付出。所以我哋唔應該淨係講句多謝，仲要用行動去報答老師對我哋嘅教誨，做到尊師重道。子柔，你講得好有道理啊！因此，我哋全體畢業生準備獻唱《老師謝謝你》，以歌聲表達我哋對校長同埋各位老師嘅感恩之情。唔止係唱歌，仲有2位同學代表我哋全體6年級畢業生準備咗一篇感謝老師嘅英文講詞，表達我哋對老師嘅敬意同埋孝心。而家就將時間交俾6A 班鍾恩橋同學同埋6E 班鄭海婷同學。